中國城05年都執咗啦，大富豪新花都又執埋，我都唔知你踩入尖東為乜。客人啦，大家好。我公道嘅，邊個條數好嘅留低。我今日特登帶同學仔嚟啊！你做咩叫埋訓導主任過嚟咧？葵芳係刮緊嘢落俾你哋，畫緊嘢上去。你幫你掂喎，係啊，偈又唔傾，又唔識笑。講咗幾多次，你猜妹叻，你去參加奧運啊嘛！你而家係猜到啲客冇晒男性嘅荷爾蒙啊！再咁落去真係唔係辦法啦！一個月之後真係全炒㗎。有咩可以用嘅人咧？晉康。你好。我頂你，仲唔即刻同佢哋走？走！嗱聲啊，唔該！你仲行正門行後門啊！好多人以為啲客落嚟係俾錢玩女人梳臉，佢哋係俾錢買專業啊！你要講義氣，公司講營運㗎。唔講感情，你點留得住啲人啊？當翻佢哋係一個人，咁佢哋開心啲，調翻轉頭咪同你搏咯。冬日好快收到，尖東嘅改朝換代，到我哋揸莊。 7、8千萬，你哋搞得掂嘅，你都唔想喺法庭見啦。有啲人有啲地方你見過佢最靚嘅時候，就算今時唔同往日，都唔係話放低就可以放低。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咁驚嘅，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差人咁多次。世界艱難啊，但係我哋冇驚過，我哋係從來都未容易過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要熄燈，我哋一定飲到最後。